第一，我唔係走狗；第二，我已經放你一馬噶咯喎，使乜你放我一馬？我會輸俾你咩？呢個打不死，你到底想點啊？好簡單啫，向我道歉得啦。道咩歉啊？梗係要道歉啦，正話誤會晒我啊！好啦好啦，對唔住啊，係咁算你啦，俾佢打翻巴。哎呀，你閃唔算噶？你有本事咪打咯。唔好話我蝦你老人家。嚟！醉拳係嘛？梗係啦，咪你以為我暈啊？好，埋嚟。過嚟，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好，等你醉完先啦，啊！紅過口，私人敬酒，切睇你爭不中，呢招叫乜嘢？漢中離譜情，未見過你。先嚟吧，擒滿幾空。寒霜子吹簫，哒哒哒哩哒滴滴哒，哒哒哒啦哒滴滴哒。呢招又咩嘢？追我沙場，唔使驚，起身啦！呢位壯士啲功夫都唔錯。年青人，你啲功夫都唔錯，不過你啲醉拳就冇得頂啊！唔係噃，係你啲醉拳冇乜力啊，打唔死人噶。咩話？你話我啲醉拳打唔死人，咁要再領教下啦。喂，你冇時間噶喎。咩冇時間？我年青力壯，大把時間。喂，火車開啦！關我咩事啊？火車中意開咪有佢開。嘿，咪走啊！火車開。追唔到線，兄弟，嚟啊！第一手邊啊！